姐姐尋日帶佢去睇醫生，3嚿水。係咩？200睇咩醫生有咩事啊？打針咯，跟住話個耳仔可能生蟲。生蟲啊？係啊，我話好撚常見㗎。哦。應該係貓場嗰度咧，傳染去咁嗰啲咧。哦，交叉感染。係啊，跟住我就去。杜蟲。滴耳仔咯，係啊，揾支嘢咯，要滴7日咯。哦。跟住又餵嗰啲藥俾佢食咧，嗰啲咩杜蟲咧，即係個身入邊嗰啲蟲啊。身裏邊嗰啲蟲。係啊，應該冇蟲嘅，但係食住先咁樣咯。嗯。加埋3嚿水。咁佢肯唔肯食啊？肯食喎，夾硬擘開個口嚟收埋去。係咩？係啊。會啊？唔到佢唔食㗎。係咩？苦喎，但一樣。佢唔知戇鳩鳩俾人擘開咗個口，跟住嗰啲針筒一嘢懟落去，懟完佢都唔知咩事，幾快走我估。係咩？